今日咧5月17號星期日啦，咁我哋今日咧特登落嚟呢度咧係 S 街夾54街 ，OK， 因為呢度有個盤就係叫做 Revive 嘅，咁呢個盤咧其實4年前咧有啲本地嘅賣樓經紀咧已經叫話買，即係推呢個盤出嚟賣㗎啦。咁嗰陣時呢度都仲係未拆屋未成嘅。嗱，呢度咧我哋上年年尾開始有留意呢個盤。呢度見到咧個窗頂啊係有啲木條咧喺度攝住喺度，咁有啲罅縫喺度，好特別㗎。呢個係設計啊，定係有啲咩特別嘅用意喺度？我就唔係專家，就唔係好知道啦。呢度都係咪包晒啲紅色嘅側邊呢度又係。咁呢個盤嘅設計就比較上特別啦嗰個用料咧就係一塊塊嗰啲好似灰蒙蒙嘅，好似磚嘅外牆咧，但係佢係打橫咁樣砌上去。咁應該係至少都有望上去咧3層啦，1樓2樓，咁應該仲有個天台嘅位置。咁佢就應該話有好多期嘅。咁我一陣都會嘗試行過去遠少少咧，去望下究竟係咪其他嘅有啲單位已經入咗伙啊，定如何咧？咁但係而家喺54街呢個位置咧，就仲有好多啲咕窿喺度啦，啲木板啊，各樣嘢嘅。咁我就唔係好清楚佢究竟諗住幾時先入到伙啦。同埋咧，譬如呢個位大家見唔見啊？譬如響近住我哋呢個單位咧，上面嗰塊黑色嘅咧就直身啲嘅。遠方啲呢個單位呢塊咧就好似有少少即係彎曲咁嘅情況喺度。咁又係啦，唔知係咪呢個係佢個建築特色嚟㗎啦，定係有啲咩特別嘢？咁佢呢個前面呢度咧都仲係有啲窿喺度啦，你見到有啲特別。咁我哋轉頭咧，可能去再望下佢遠啲嗰啲單位係咪已經入咗伙？我哋而家呢度咧，啱啱喺54街嗰度啦，而家轉個彎入到嚟呢度，就係個 S 街啦。咁咧，佢呢個盤好大嘅，其實一路望上去咧，3、4個街口嘅。咁咧一路去到我諗都睇下去到50幾街，我都唔係好知道。咁而家呢個成個盤咧，似乎都仲係起緊嘅喎，係嘛？仲係起緊嘅喎，周圍挖緊。呢度似乎係整緊條路喺度，應該係整緊一條路喺度嘅。咁但係就我只可以講話，佢可能係仍然正在施工啦。有啲車喺度。咁究竟佢係仲係施緊工啊，定還是係已經係停咗工咧？就呢一刻我就唔係好清楚。OK，啲工人嗰個頭盔都喺度。咁呢度一路再行上嚟，呢啲嗰個進展可能仲比出邊嗰個少喎。即係呢度咁樣望入去見唔見啊？係未整好埲牆嘅喎，仲係一間間咁樣嘅喎。咁我再行上啲啦。因為呢個單位你睇下，我而家一路咁樣行咧，都仲未行晒㗎喎。好多，其實呢個似乎真係好大喎。呢個
真係好多條街嘅喎，佔嗱呢度前面有個街口，我哋睇下去到第幾街啦。嗱呢度前面亦都係有個好大咕窿喺度啊，好多嘢好似全部好似仲係整緊。嗱呢度亦都係咪？呢度外牆未搞添，黐都未黐。嗱，因為側邊呢邊頭先過嚟嘅黐咗啦已經。咁但係呢邊呢間咧就好多啲咕窿位喎，仍然都係。咁我哋而家再前面呢個街口咧，原來52街。咁咧即係話成件事咧，52街去到54街，跟住 S 街一路咁樣過嚟。嗱，好多單位嘅喎，你呢度其實一路嗱呢度望過去，嗱呢度盡頭啦，呢度盡頭嚟㗎啦。呢度係52街，嗱影一影52街嚟嘅，係咁咧翻過嚟，我哋而家慢慢翻過嚟呢邊。呢度嗱隔離有間獨立屋啊，即係唔關佢事啊。咁呢邊成個地盤咧，嗱呢度都叫做係黐有啲出邊啲磚啦，但係前面呢度又係有一個啲氹喺度。我唔知佢係究竟係花園啦定係咩嚟嘅？因為我唔係呢度業主，我唔係好清楚啦。咁但係似乎咧話分好多期咧，似乎就咁睇咧，就未有一期係有人住喎。成個係工地嚟嘅，其實如果就咁睇，咁究竟係咩一回事咧？即係有少少係唔係好知道。有幾間咧係未黐嗰啲石上去嘅。咁其實呢個盤都賣咗好耐㗎啦。咁究竟而家賣成點咧？我都想即係揾而家呢度當地嗰啲買家好賣家好，究竟呢個盤係咪已經係賣晒啊？定係咩進展咧？咁有少少耐人尋味嚇。嗱，呢度望埋去呢個單位咧，入邊好多啲一嚿嚿咧，你見到好似粉紅色嗰啲咧，其實係啲隔熱嚟嘅咁喺埲牆後邊塞住喺度嘅應該。咁但係呢度呢啲應該係啲電線位咧，或者出氣位咧，完全係即係下邊呢個門呢個位，全部都好似仲整緊，有少少耐人尋味咧。簡單嚟說就係好，今日講住咁多先。